你要試下生番次喎，睇下得唔得喎？但係咧，如果你想做個遙控山塘係唔得嘅，係嘛？即係嚟講形式。你如果要山塘喺外邊山塘咧，就喺個風源嗰嘅。點啊？喺個手指窿。而家影緊你㗎。鎖門，hold住佢，鎖門個方向。影緊㗎啦，而家。hold 住佢。誒，好快生好咯喎！繼續 hold 住佢咧，就可以